冇錯，我翻咗台灣啦，都未夠1年就頂唔順，要翻嚟嗰種冇錢會焦慮嘅感覺咧，係越嚟越強烈。會唔會自媒體就經營唔落去咧？冇翻工嘅時候咧，又會好焦慮啊，冇錢；跟住有工翻嘅時候咧，又會覺得冇 work-life balance 喎，玩太多又會覺得好空虛啊，好有內疚感。咁又 me time 太多咧，又覺得好孤單喎。嗰種孤單啊、落寞嘅情緒咧，哇！喺嗰一刻爆發出嚟。咁至於我會唔會繼續翻澳洲？Good day， 我係海晴，見到後面呢一個咁熟悉嘅背景，冇錯，我翻咗台灣啦，好似好耐咧都冇咁樣坐低去同大家傾偈。咁喺舊年7月開始啦，我就喺澳洲 working holiday， 咁到今年5月咧，我就決定翻台灣同埋香港休息一下先。咁至於我會唔會繼續翻澳洲咧？係會嘅。我8月底咧就會同以前去紐西蘭嗰啲露營車旅伴咧一齊去玩西澳，而且我 working holiday 第2年嗰個簽證咧係到出年3月嘅，所以今次咧只係暫時翻嚟充下電啊、休息啊、耍飛一下咁樣。咁點解喺澳洲 working holiday 10個月我就會想翻嚟咧？喂，都未夠1年就頂唔順，要翻嚟。其實原因有好多啦，澳洲嗰陣都有好多迷茫嘅時候。諗翻啱啱到澳洲嗰陣咧，真係好興奮啊！即使我結咗婚，老公都好支持我去探索世界啦。嗰陣咧，我真係覺得人生充滿可能性，語言啊、文化啊、識新朋友，甚至係揾屋啊、旅行啊、去超市行街咧，都覺得好新鮮。咁我係非常之慶幸我做咗呢一個決定嘅。但係咧，現實就好快出現啦。可能揾工冇想象中咁簡單啦，同埋我真係到30歲啦，嗰種冇錢會焦慮嘅感覺咧係越嚟越強烈。喺 Brisbane 嗰陣咧，因為手傷咗啦，咁後尾咧其實咧都好少班，咁賺嘅錢咧幾乎都係花喺房租啦或者係生活費上面。嗰陣喺 Brisbane 咧係儲唔到錢嘅，係死慳死抵，盡量令到自己唔好食老本。譬如生活費啊或者喺食嘢方面咧都真係好慳。即係當然啦，我係有食飽嘅，餐餐有食飽嘅，但係我係會好慳住使咯。自媒體方面咧喺澳洲接嘅業配咧，的確比起喺台灣啦同埋香港少好多，難免咧就會有啲壓力啦，即會覺得會唔會自媒體就經營唔落去呢？係咪自己唔夠好、唔夠努力呢？雖然後尾咧我喺墨爾本有揾到一份穩定嘅 marketing 工作啦，但係一個禮拜返6日，朝9晚5，每日起身咧就係返工、放工、煮飯、洗衫，生活咧就係不斷咁樣重複。仲要收咗工同埋放假咧，我都要繼續經營我嘅自媒體。加上我冇車，住嘅地方咧又係嗰啲工廠區啊、住宅區，咁所以咧娛樂變得好少啊。當然嗰陣我喺墨爾本咁積極返工，哇，幾乎每日返工咁滯，然後又有穩定嘅收入啦，我又好少外食嘅，物慾又好少嘅時候，就一定儲到錢嘅。咁但係咧，伴隨住落嚟嘅係一個好強烈嘅孤獨感咯。尤其是個人低氣壓嗰陣咧，係會覺得好孤單啊！我究竟喺度做乜嘢呢？咁樣主要係因為澳洲咧冇熟悉嘅屋企人啦、朋友啦，就算咧識到新朋友嗰種，你一講佢就明嗰種感覺咧都係少啊。加上大家都係即係嚟 working holiday 居多啦，咁成日都要移動去第二啲城市啦，又或者係完咗 working holiday 要翻屋企，一次又一次嘅道別咧，都會覺得好攰。尤其是我係好唔中意同人哋離別嗰個感覺㗎。有時唔開心咧，其實都唔知可以同邊個講。咁屋企人啦、老公啦、好朋友只可以即係視訊嘅方式，或者係用文字安慰我。但係因為始終佢唔係同我喺同一個環境，所以有時講一啲迷茫嘅時刻咧，可能佢哋都唔會話100% 明白我。人咧就係咁矛盾㗎啦，冇返工嘅時候咧，又會好焦慮啊，冇錢；跟住有工返嘅時候咧，又會覺得冇 work-life balance 喎。玩太多又會覺得好空虛啊，好有內疚感。咁又 me time 太多咧，又覺得好孤單喎。
有時咧真係想問自己，究竟點樣先至係啱啱好咧？我唔係成日都會喺 social media post 一啲負面嘅情緒啦，所以你哋見到嘅我咧都係陽光、旅遊、美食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呢一啲咧只係我選擇俾大家睇到嘅部分啦。我覺得有一個好大嘅轉捩點咧，係2月嘅時候，屋企人同埋老公嚟咗澳洲揾我，哇！送佢哋去機場嗰陣咧，唔知點解我心入面突然間有個聲音同我講，我好似可以翻屋企啦，唔想再同佢哋分開啦，嗰種孤單啊、落寞嘅情緒啦，哇！喺嗰一刻爆發出嚟，即係喺度爆喊咁樣。咁所以2月嗰陣咧，我就俾咗一個目標自己，我就同自己講，我達到咗嘅話咧，咁我就可以考慮翻屋企啦。但我真係冇諗過咁快5月嘅時候咧，就已經達成咗呢一個目標。所以咧，我就決定同子瑜去完烏魯魯之後咧，就訂機票翻台灣同埋翻香港啦。我都仲有好幾條澳洲嘅片咧，都仲未剪嘅。咁喺台灣啦，喺香港嘅時候咧，都即係會拍一啲片去同大家分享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唔好唔記得我啊，繼續 follow 呢一個 channel 啦。雖然我而家上片嘅速度即係冇之前咁多啦，可能以前1個禮拜2條片，可能而家咧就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1條片咁樣啦，咁但係我都好努力地產出一啲片出嚟，因為其實而家拍攝剪接都係我一人團隊啦，咁而家又多咗 Instagram 嗰啲 Reels 短片咧要去剪去拍啦，咁所以可能 YouTube 方面咧就冇得話好似以前咁樣1個禮拜2條片，我係唔會放喺呢個 channel 嘅，即係因為我覺得 YouTube channel 係好似有個仔咁樣。我喺 Instagram 上面咧係會有更加 update 嘅分享啦，即係可能會 post story 啊、出 reels 啊、出 post 咁樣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記住 follow 啦。希望呢一條片唔會有太多嘅負面情緒啦。咁一陣咧我就會出去見我嘅好朋友們，咁就想順便影俾大家睇啦。因為其實喺澳洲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好掛住佢哋啦。講真啦，我喺台灣咧其實都叫做喺異鄉啊嘛，即係唔係喺香港。咁而我一陣出去，即係譬如小白啊、Coffee 啊、藍藍啊、Shell 佢哋咧，其實都係在台嘅香港人。咁所以我喺台灣有時有啲孤獨感嘅時候咧，同佢哋傾，佢哋係完全 totally 明白我。咁所以其實我喺澳洲嗰陣咧，真係都好掛住佢哋啦。咁所以咧一陣出去咧都想影俾大家睇，同埋我哋一陣出去咧係食一間我哋好中意食嘅 buffet，咁就順便可以介紹埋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哋而家出去啦。雖然澳洲 working holiday 呢一段未完嘅旅程咧唔係最完美嘅，但係我都好多謝自己曾經選擇咗出發喺國外生活，自己解決所有事，學習獨立呢一個成長嘅速度，哇，真係飛快！我依然好鼓勵大家跳脫舒適圈，出國生活下 working holiday。但係我相信咧，有好多人好似我咁喺異地努力生活嘅同時咧，亦都會有無助啦、寂寞、自我懷疑，亦都有好多不為人知嘅低潮。如果你睇到呢一度，我想同大家講，你唔係一個人。有個朋友同我講咗一句說話，我覺得好啱，好想分享俾大家聽。唔開心唔代表你唔夠堅強，有時講出嚟都係一種勇敢。喺異鄉生活嘅各位辛苦晒，加油！而家我都開始喺 Instagram upload 各式各樣嘅 reels， 記得 follow 我，仲要 follow 埋最新開嘅旅遊 Instagram 啊！Let's have a good day, no matter if it's rainy day。看電影、刷咖啡，咖啡廳喝 latte，與你一起。